慢咗，跟住嗰下係直架船，咦好似停咗，feel 到。放淡啲 Anna，係啊，我哋全部。我哋會聽你講啊。我哋唔講話係啊。唔會冇人話你㗎，係得你女睇到嘅人。喺架船度。係啊，係你嘅世界。你攞石頭掉我哋都冇人查。你一落船自己咁走先，追嘢。冇人落船會追翻嚟打。直接掟佢。係左手邊落先啦，左手邊，跟住右手邊。好，第二批。係動作快少少。我坐後一個咯。爽啲。得唔得？一預備就落。我坐後一個。喂！嗰條繩放都得㗎，我掹住得㗎啦。又走咗咯喎！大家唔好喐住，停一停先。咁咧，而家褪咗啦，唔該，右手邊嘅褪，你褪下嘛，你褪啦。你褪就褪啦，褪咗隔離得㗎啦你。跟住全部坐後一欄。唔係，基田你褪隔離啊。唔係，我知，我而家我坐後邊嘛，阿基條坐尾二啊，其實。係咯。咁你哋褪下，跟住右手邊就褪落去。係，淨係右手邊褪。咁你咪褪到咯。係佢哋想兩個一齊褪。往呢度位曬，阿 Sir 你可以坐前面咯，佢哋兩個一齊褪。我哋俾翻阿基可以坐轉嘅，你都係變咗咁阿基地你坐到最後尾啦，左手邊都褪埋啦。哇！淨係右邊褪㗎嘛，前方係褪一個，係啦，我而家左右，我而家有後褪。哇！小心啲。淨係右手邊褪先啦，你褪埋啦。係啦。我哋隻咩料啊？逐個嚟，唔係一齊喐啦就會咩㗎啦，危險攬炒啊！好啊，左手邊做咩料啊？係啦，左手邊繼續啦。喂！哇！冇緊嚟，唔好低身，唔好起身。唔好起身，低身，彎腰。咁陣間做啲嘢，轉頭先。哇！好，船尾唔使掹住，係啦，得啊，咁就好攞。係慢慢，攞翻啲錢先。唔係，俾我。好啦，快啲啦，走啦！好，走。繼續喐，你記得㗎，跟波啊！
嗱，為咗俾你哋適應個身位，我想排20掌，大家乜都唔使，就咁慢吞吞俾20掌你。鼓手收唔收到 OK。慢吞，我要係慢嘅，好慢嘅20掌。直情唔俾估啦，聽 number， 收唔收到啊？我想你哋齊啲，唔使 power 嘅，淨係攞齊個感覺就得㗎啦。唔使 power， 硬嗱 feel 下，淨係用隻腳硬一下走，硬一下走，唔使 power 嘅。你硬到幾大力就幾大力，盡量用多啲腳，好冇？我只係20板啫，後邊收唔收到？收到啦嘛 ，OK， 非常好啊！跟住咯喎，數 number， 鼓手唔好俾估啦。預備，擺晒掌落水，20掌啫 ，Go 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用腳9、10、1、2、1、 4、5、6、7、8、9、20。喂，20掌都唔齊啊！20掌都唔齊啊！真係唔集中啊！你哋咁唔集中嘅。嗱，我再講多次沉氣啲，大家咧鼓手反映俾我聽，你哋嗰5板都唔齊整。嗱，我哋而家嚟做5板起步，好唔好？你要唔好俾我感覺係唔齊整啊！要齊整啲，淨係做5板，俾盡力喎，要 power 啦！今次明唔明？當起步咁樣，收唔收到？有冇唔清楚？清楚。收到。好，擺晒掌落水。嗱，嗌出嚟啦！You ready？5 only，5 only。Go！ 嗱，後邊跟唔到啊！後邊好多人跟唔到啊！後邊做乜嘢？前邊6 pair 全部好齊整，6 pair is good。1 2